餐。大家好啊！我哋而家響麗江高鐵站準備坐高鐵去到我哋旅程嘅最後一站香格里拉。我哋到咗香格里拉啦，唔知係咪因為呢度高原嘅原因，我哋一出高鐵站就覺得呢度好似好安靜咁樣樣，成個城市好似冇咩噪音，特別安靜。我哋到咗我哋今次喺香格里拉住嘅民宿啦，呢度嘅地理位置非常方便，嗰條馬路就係古城啦。呢間民宿係24小時供氧嘅，大家過嚟住民宿一定要確保你間民宿有呢一個選項，係會提供24小時供氧嘅，因為呢度有高原反應真係好辛苦㗎。跟住落嚟就我哋嘅 room tour 啦，間房個空間非常大，民宿嘅小哥哥都好仔細咁幫我哋介紹咗呢間房，仲同我哋科普咗關於高原反應嘅事情。原來高原反應唔係即刻㗎，係要落地6到8個鐘之後先會慢慢出現不適嘅狀況。所以如果你喺有酒店供氧嘅前提之下都係仲係覺得唔舒服嘅話呢，就要即刻去醫院啦。你好，小樂，打開窗簾。哇酒店仲有送果盤。牛火鍋？牦牛火鍋純牦牛 ，yes， ？OK。牦牛肉火鍋，有茶凍青稞餅來了。好的。好的。呢個係青稞餅。咩？ Thank you。哇，超濃！真正嘅酥油茶嚟咯，第一餐酥油茶。哇！中油雞，薑汁雞高原，高反應嘅10人湯。今日係喺香格里拉嘅第2日啦，我哋而家喺酒店食完早餐之後就準備出發去做妝造。我哋今日要去着藏服影相啊！我哋大概10點鐘就到咗嚟做妝造嘅地方，已經好多小姐姐化好晒妝準備出發啦。我哋而家仲喺度糾結緊究竟點樣搭衫好。瑩姐就已經全部着好晒啦，跳緊大戲添啦。我哋終於搭好晒衫，而家喺度等化妝啦。松贊林子，好壯觀啊！我而家要咁行上去咯。應該要自己行上去吧。好靚啊！要準備行呢條樓梯上去。行咗一半啦，喺3300米海拔嘅地方，喘到黐線了。呢度真係好靚啊！離天堂最近嘅地方。呢個側面見唔到樣都好睇啊！即係呢套好靚，呢度真係。睇完松贊林子之後，我哋嘅第2站就嚟到大經幡打卡啦。喺大經幡出嚟，太陽都已經落咗山啦，天黑晒。我哋而家準備要去第3站轉經筒。
最後一日啦，我哋今日基本上冇咩安排，但係瑩姐呢就攰到不得了，而家仲響酒店度瞓緊覺。我同李先生就起身去飲杯咖啡先。Okay, only him。好白啊佢。哇！哥哥過嚟呢度飲咖啡？好啊。OK。呢度，但係小年嚟嘅，我就可能拍近排會開心啲。咩？佢未必嚟得咁快吧？你想？佢嚟咗，我哋咪轉頭拍埋咯，好冇？以上。雲南小粒咖啡日曬版，佢呢度應該係靚豆嚟，即係喺小粒咖啡裏邊都算係靚豆。OK，但係呢個佢果味好香啊！質量等級 AA， 果味好香。一隻生綠色我食，在嗰度嚟咧！買幾個蘭花手好似有啲機嘅。耶！空無一人嘅機場啊！爸爸都幾開心啊！188，哇！冇事。唔緊要啦，食起身體驗咁都好啊〜